選呢4個嗰陣時，我哋會考慮到唔同嘅粉絲團啦。譬如我哋上年喺香港做哆啦 A 夢，跟住去咗亞洲差唔多10個城市，咁我哋覺得佢喺即係叫做東南亞嘅影響力係大嘅。我諗幾方面嘅，市民嚟講係好難得見到呢個咁嘅大聯盟嘅感覺嘅。我覺得好多人就話第一次見到張叫 KV 啦，都好 surprise。我都聽到好多人話你點樣可以將即係我哋公司點可以將咁多唔同嘅 IP 串埋一齊咯？呢樣嘢。同埋我應該喺佢隔離。有幾難啫？我打開 IG，大家去邊我去邊。有哆啦 A 夢啦，有呢個滑嘟嘟啦，麥當勞嘅代表啦，亦都有芝麻街嘅代表啦，咁亦都有呢個辣 Boo 喺度嘅。咁啊，所以就呢4個喺度浮住嘅時候，我覺得幾過癮。加埋咧，佢有隻大嘅黃鴨咧，咁我諗翻起以前我畫黃鴨嘅經歷，所以我就畫埋喺度咯。而家最 hit 係辣 Boo， 但係我見認真最多香港人影嘅都仲係哆啦 A 夢，係啦，嗰個哆啦 A 夢個 IP 係比較吸引到唔同年齡層咯，同埋我見到係家庭客多好多今次。Jelajahi cara baru mendapatkan informasi. Download Metro TV Extend sekarang.